呢一度咧都係只有一個目的，就係支持奇輝 care first。And then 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任務，除咗我哋係要 care first or first care or whatever， 唔緊要，最緊要係 money first。冇錢咧，我哋做唔到嘢嘅。當然，除咗錢之外，我哋仲有個心，所以我希望我哋能夠今日借助呢個平台咧，唔單止係淨係做我哋呢個 golf tournament， 而係我哋嘅善心咧，要借呢個平台咧，去宣揚一啲聲音出去。唔係話淨係我哋今日做咗呢件事就已經成功，因為係任重道遠，同埋最緊要咧，而家大家都知道個市場係非常之 slow 好 soft， 做慈善嘅嘢係唔簡單嘅。但係我哋希望去用我哋有限嘅能力去做無限嘅聲音，令到我哋成個社區都充滿一個大愛之心。希望奇輝入邊受惠嘅人咧，老有所依，弱有所靠，同埋我哋亦都可以行善積德，為咗我哋自己。多謝各位。